各位，我係 Uncle Raymond。今日咧有好介紹俾你哋，就係、空手道嘅1打2，即係一個打兩個。咁1打2，佢係有一個要訣嘅。亦都有一個叫做轉身快嘅動作，就係咧必須要有嗱。如果係一個對兩個應對咧，通常咧就係唔好俾背後即係有一個人喺後邊襲擊你，最好咧面對前面或者兩邊側咁咧你就容易對付啲。呢樣嘢好緊要嘅，盡量唔好喺背脊有個敵人。好啦，第二點咧就係要轉身快。轉身快咧，我用慢動作示範俾你聽。擺個樁，呢個擺個樁，呢個慢嘅。咁我示範快嘅就係用側面嚟，用呢個側面，咁呢個就第一個方法轉身。第二個方法轉身咧，就好似人哋嗰啲麒麟步咁嘅，呢個慢嘅。呢個慢，一路轉一路擋打，一齊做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淨係轉身唔打咧，就好容易俾人襲擊到你嘅。第二個慢動作就係、呢個咧，就係用個貓刀落吊馬，吊馬，踢住前面嗰個落翻嚟。咁咧踢住前面咧嗰個咧，咁佢梗會褪後噶嘛。咁你就可以應付後邊嗰個啦，踢落翻嚟，呢個拖翻後呢度，好啦，咁用快嘅，包咗啦，踢落翻嚟，拖翻少少。轉身嗰個就係插落去，呢個又好緊要嘅。點講咧？因為你呢個咧就係唔同正話嗰個轉身，呢個係用呢個拖翻後少少，咁嚟就變翻一個轉身動作。呢個又係好緊要嘅。好嗱。或者呢個，即係咧空手道出拳係要快，收拳要快，轉身亦都係要快。咁呢兩下咧就係學空手道。如果你學唔到呢兩樣嘢，就係前功盡廢嘅。所以咧，當然啦，你要練得時間耐。師傅先會教你高深啲嘅招式嘅，同埋心法。呢啲咧屬於高級啲嘅，啲轉身嗰啲步法呢啲咧，你就係即係起碼要2-3年之後先至即係懂得去領略。同時咧，因為你1打2咧，你就要速戰速決，就唔好話即係打人哋啲咁嘅呢啲冇用嘅地方，因為呢啲係盞自己搞。所以咧，如果真係對敵，即係喺現場咧，你就必須即係嗰啲叫做比較狠啲嗰啲咧就係速戰速決解決嘅方法。2-3下唔夠打好走㗎啦，係嘛？但你首先要衝出呢個重圍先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就好緊要嘅。嗰啲嗰啲咧就係呢個所謂架式如果有啲真係行家出手，就知有沒有。
嗱，好似考試，空手道考試咧就要考驗一個打兩個嘅。你通常空手道要學2年先有效㗎，係嘛？啊，咁一個打兩個咧就係話你本身啡帶想考黑帶，咁你其中一個環節咧就係一個打兩個。咁一係就2個啡帶，一係2個黑帶，或者咧一係咧就1個黑帶1個啡帶咁嘅，或者睇多次人手而定，或者師傅想考驗你嘅實力。當然啦，如果揾2個黑帶嚟招呼你咧，咁你都有翻上緊㗎啦。第二，咁應對1打2嘅方法咧就係話，即係考試嚟計你就要揾個最弱嗰個進攻佢先，因為個弱咧。即係佢係啡帶嘅，或者同自己同級嘅，咁而家你熟悉啲嘅，咁你咪可以打走佢先，咁然後先至全心應付，即係後來嗰個比較高深啲嘅技巧嘅，咁就係1打2嘅方法。咁我曾經幫手考試嗰陣時，有一個咧啡帶，咁佢考黑帶嘅時咧，咁我係幫手2個。打過就考驗，我係黑帶嘅當時，咁另外咧有個師兄咧佢都係黑帶，咁但係我可能年紀大啲啦，咁年紀大啲嘅，咁佢就會就係打過後生嗰啲，因為我見到佢出手咧，咁當然我唔識佢㗎，咁佢出手咧，佢係有啲詠春嘅動作，即係嗰啲咁樣，呢啲下意識係睇到嘅，即係佢唔覺意使出嚟。呢啲係詠春嘅動作，咁我睇到，知道佢係詠春嘅，所以到佢打退咗我師兄嗰時咧，就到我嗰時咧，咁我就用風手嚟應付佢。點樣風手啊？即係佢打出嚟，咁我擋住佢，立佢，佢另外一隻手打過嚟，我又捉住，即係將佢打咗落嚟，一手風兩手，然後先打出去。咁呢啲就係風手嘅動作，咁都好用嘅。即係如果1打2咧，你唔想傷害對方，你咪用風手咯。但係如果你喺街頭嘅，你就要用嗰啲嗰啲比較困難一啲㗎。咁打完咧，總好走㗎啦。如果你係諗住唔夠打就好啦。咁今日講到呢度，咁樣咧就係再示範一次。快慢動作，第一少慢嘅慢嘅，快嘅，呢個快嘅，咁呢個底下咧就係一個麒麟步咁拖嚟轉嘅，呢個咧就比較穩陣啲。咁另外一個就係貓竹立咧就方便起腳，拖過嚟，踢喺前面嗰個，咁佢睇見你咁兇猛踢過嚟，佢就搞縮後㗎，一縮後嗰時咧，你又應付後邊嗰個咯喎，一拖翻嚟一腳，咁就轉，呢個擋遮住自己，呢個轉，插過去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考試嗰時打拳套咧，就用唔到呢個㗎，呢個係犯法嘅。如果係打空手道咧，就唔準用呢個嘅。但係喺街外邊，你嘅乜都得所以話至緊要就係隨機而變。第二要盡量唔好靠牆。第三轉身要快，就係1打2嘅秘訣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咁如果仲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嘅朋友，請你訂入呢個免費訂閱，撳個鐘仔出嚟，就會收到我不斷出嘅新嘅資訊，同埋可以翻查我曾經發過100幾套詠春同埋空手道嘅招式、散手、自衛術，甚至乎氣功、減壓都係對我有幫助嘅。因此希望你哋介紹俾親友分享，點讚俾個 like 啦，拜拜。